小學雞鬧分手，崩潰女友話：你到底跑不跑什麼呀？係人都有初戀嘅喎，都話冇啦。咁都應該有啲好難忘嘅回憶。冇。佢哋係咪初戀就唔知啦。不過呢段小學雞掟煲片最近喺大陸瘋傳緊噃。哦，好識食哦，又辣條又酸奶。好學唔學？咁細個就學人食辣條？依家啲靚妹靚仔咁早熟嘅？有傳條片呢喺深圳影到噶，不過幾時影就唔知啦。但係個女仔細細個就咁巴渣咁卓，話唔定10幾年之後再見翻嗰陣時。